我想大家帮下手，偷批新嘅药，呢批药咧有钱都买唔到。我查到阿 Rice 今次帮情报处送呢批药，特登喺布达贝斯嗰度做咗间空壳嘅速递公司。超龙金山嘢真系好笑，一枪都唔使开，用武力真系食到。阿伯又话今次一枪都唔使用嘅，装药我哋咁重嘅，有冇啊？唔系药嚟嘅，系咪咩？你要投票啊？系。 有得我，就打死唔中就咪冇事咯。做兄弟，有今生冇来世，有今生亦会有来世。来世仲同唔同佢做兄弟啊？明明你一班兄弟，点解要搞成咁？ 三轮战就快俾人搞死啦！我数三声，重 break， go。